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童姐姐教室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本書叫做《這就是該說的話》，文林出版有限公司。咁個譯者就係麥偉。咁裏面有3個故事嘅，我哋講第一個啦。佢就話：給我講一個故事吧，想聽點嘅故事啊？係關於獅子嘅故事。嗰頭獅子係點㗎？嗰頭獅子會唱歌。係喎，佢話識唱歌同埋跳舞。咁獅子住喺邊呢？住喺海邊嘅屋子。佢同邊個住埋一齊啊？梗係佢最好嘅朋友啦。咁邊個係佢最好嘅朋友啊？烏龜。係啦，烏龜啦。咁獅子就同烏龜講咗啲咩？對不起。佢同佢同佢講對唔住喎。點解啊？原來因為佢唔記得咗幫烏龜沖調呢個熱朱古力啊！烏龜最中意就係飲熱朱古力噶啦。咁你估烏龜點回應呢？佢會唔會發脾氣啊？佢講咩啊？我知。佢話獅子你擔心啊。我唔介意啊，因為你呢係我最好嘅朋友啊，因為有你呢，呢間屋先會溫暖又充滿光彩，而且你嘅笑聲可以帶嚟好多嘅朝氣啊。咁喺呢個屋企裏面，你陪住我，我又陪住你。我呢好鍾意溫暖嘅朱古力奶，但係我更加鍾意你。係啊，我更愛你啊。這就是我們應該說的話啦。講完。冇錯啦，要好似烏龜同獅子咁相親相愛，講一啲好嘅說話，係咪啊？你想唔想聽第二個故事？好啦，我哋講埋第二個故事。佢就話有一日呢，阿圓圓呢，佢係一個黑色嘅圓形嘅波波嚟嘅，佢就擘大對眼坐起身，好慌張咁講：救命啊！原來我係冇末端噶 ，I have no end。圓圓就望下塊鏡啦。佢就喺前面啦，喺後面啦，喺上面啦，喺下面啦，冇末端嘅佢。喺左面啦，喺右面啦，佢睇嚟睇去都見唔到自己嘅末端。後面、前面、側面、左面、上面、下面。咁圓圓就嚇到傻咗啦，佢即刻走去揾佢嘅好朋友香腸先生啊！快來救我，香腸先生！原來我冇末端㗎。香腸先生就話啦：親愛嘅圓圓，你唔好傷心，我有2個末端，你攞一個去用啦。圓圓搖搖頭就話：如果我攞走你一個末端，咁你咪唔係你咯，你要有2個末端先係香腸啊嘛。係咯，先係一條香腸啊嘛。圓圓就香腸先生又佢哋好似明白咗啲嘢喎。然後佢哋都呆咗啦。香腸先生就話：如果你有一個末端，咁你都唔係圓圓咯喎。我不再是你了。係啦，而且我都鍾意你原本嘅樣啊。這就是我們應該說的話。應該說啲咩話？要欣賞自己咯。你個樣同人哋唔好好似豆豆咁樣。咩叫豆豆？應該豆豆，想要自己有一個末端。哦，係咯，要欣賞自己有嘅嘢冇嘅嘢，因為我哋獨一無二噶嘛。咁仲有第3個故事，不過唔講啦，太長啦，我哋下次有機會再分享啦，拜拜。